有單，開下工先。今日都爆啊！前面北河街街市啊，睇錯啊，原來要過嗰邊啊，要過長沙灣道嗰邊，攞返過嚟呢邊條牌。鴨寮街啊都，大部分都開咗啦，有啲唔開。兜大圈過返去嗰邊，前邊啊轉個彎到啦，君湖嗰條大喎。咁啊假期之後有啲病病地，做翻少少運動出下汗先得。拎咗啦，又要去翻福華街嗰個雲廳嗰度攞啊！都翻嚟喎，黃金呢邊踩單車係快啲嘅。呢邊到啦！玉泉樓啊，冇人開門啊，打上去又要。好，做完單送下一單啦，街市樓上要送完可以買嘢食啦。咁啊，影相要小心啲啦，啲人話又驚你逆線啊，又話行人路啊咁啊，以後揸影車頭咪得咯。搞掂啦，北河街市4樓。咁啊，而家過街市睇下咩食。冇啊，未有開嘅街市。咁啊，好彩冇買嘢上嚟啫，如果唔係冇人加工㗎。走啦，睇下邊度食啊，第二啲飯。